Hello， 大家好。威哥，田哥哥你好。田哥哥，頭先我喺後邊聽你問佢哋大家 warm up 好未？一定都差唔多。我開心啊今晚嚇！我哋玩 high 啲喎，哇好多 fans 嘅喎你真係，哇好勁喎！係，你包場㗎嘛係咪？唔係，我哋大家其實即係係咯。死啦！共通點真係大家唔係啦。我哋有好多共通點嘅，即係好靚仔啦，第一係。同埋好識講嘢啦，兩個都係咪？係咪啊？講真㗎。係，即係講嘢真係。唔係好笑嘅，即係我其實好開心，即係今次做呢個 show 係識到你嘅。咁有一次佢嚟咗屋企，咁我哋喺度作曲啦。係。嚟緊我哋會有一首新歌嘅，係咪？我哋會合作嘅。不過好笑喎，唔係好笑嘅，呢個我同你共通點就係大家都好中意音樂啦，咁即係同埋可以即係玩即係無限時間嘅，就可以坐喺度就咁對住個琴或者 jam 又可以 jam 到即係唔使翻屋企，女朋友嬲晒咁樣，係嘛？我覺得你唔覺得呢啲？我可以講。咁啊，係咯。我其實即係都借個機會，即係多謝田哥哥去你叫我田 uncle 啦，不如你講下啲20年啦，差唔多。多謝上次嘅邀請啦，可以去你屋企啦，同埋今日可以嚟到呢度同你合唱呢隻歌。係啊。咁啊，亦都想借多少少時間講多兩句啫。咁啊，偷個台俾你啦。唔係，我想借個機會多謝翻演出業協會。同埋我想多謝柏斯琴行係一開頭借咗一部好靚嘅三角琴俾我，多謝呢兩個單位，多謝台前幕後嘅所有嘅工作人員，係，仲要多謝旅發局同埋我哋嘅今日嘅監製世榮，多謝我哋嘅樂隊，多謝每一位，多謝田哥哥送俾大家呢首歌。喂，你都好笑㗎，你揾我嗰批嘅時間嚟多謝人㗎嘛？所以我話借少少時間講兩句咯，我真係兩句啫嘛。到我多謝喎。